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咁我哋翻嚟呢個神魔大腦實驗室啊。咁點解好似冇咗 Day Two 咧？因為 Day Two 實在太難啦。咁我費事拍啦，我完全都過唔到160分。咁我真係，好攰啦。咁我哋嚟第3日嘅活動啦。咁我覺得第3日嘅活動呢，我就已經試玩過一次嘅。咁我又冇攞到分嘅。咁我見到都 OK 啦，唔算難玩，但係唔知佢點樣計分啊？好啦，我哋撳翻呢個金幣數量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咯喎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呢就係玩咩符石嗰個啦。咁佢有啲假符石嘅，呢啲啦。咁其實基本上你睇翻個中間個 logo，睇翻個顏色就得噶啦。咁有時係黑白色啦，鬼唔住水，哇好啦。都唔係難嘅，呢個係有少少混淆嘅啲顏色上，因為同埋要快，錯添，呢個，哇，俾佢 fit 咗呢 ，Oh my god！即係其實你平時玩過神魔，記得晒啲顏色都會好啲嘅，咁就易玩好多嘅。呢個木嚟嘅，又 fit 咗，水，火，好搞笑，問啲一模一樣嘅問題。係呢個啦，水啊，水唔係我呢個木嚟嘅，差啲咁重，睇下佢我都分到啲。哇，180分啦！你係神魔係嗎？OK 喎，今次嘅分數，我哋嚟多次啦。咁有朋友幫揾咗琴日嗰個啦，Day 2嗰個，感謝各位觀眾。不過琴日真係灰到喊出嚟。我哋嚟多次啦，我哋都通咗啦已經。好嚟，火，光，錯咗，木嚟嘅，死記錯咗啲光添。呢個木，其實有啲錯咗咧，可以重新嚟，但係唔理啦，玩落去。我睇下水，都係水，點解連續3年問水嘅？其實好笑嘅問咧，上面嗰副石同下邊邊個一樣咧？佢攞翻同一個顏色問我，覺得錯嘅喎。除非上邊嗰個 fit 我啫喎。但係上邊嗰個好少話 fit 人。哇！呢個水暗嚟嘅。開始玩得多咧，可以出事嘅。應該差過頭先嗰個成績嘅。撳唔到啊！我估你87個都。我哋嚟多次，係今次就唔好錯啦。嚟多次啊！水，呢個係木，光，水，暗啊！光啊，火，木，哇！使整咁多木出嚟啊，大佬！線人嘅，都係水，哇！呢個好揈。因為琴日咧同班人都傾下，究竟今日嘅活動係做啲乜嘢？估唔到俾佢估中咗，真係有呢個。但呢個比琴日嗰個易玩好多嘅，但係只係速度嘅問題嘅啫。但係呢個易玩啲。夠鐘，我幾多分啊？哇，200分啊！呼呼，成功攞200分啊，好正啊！係啦，咁。佢如果 share 出嚟，真係唔好 share 啦。大家睇條片都知我 share 咗出嚟噶。係啦，咁今次嚟到呢度先啦，今日嘅神魔大腦實驗室，咁最後攞咗200分，耶！咁今次就唔難啦，叫做無敵是最直獲，咁似歪金句係啦，咁今次嘅片段嚟到呢度先啦。咁我哋聽日Day 4希望冇咁難啊。咁因為佢去到Day 7嘅。大家仲有幾多嘢玩呢？係
係啦，咁就拭目以待啦。等星期4嘅活動啦，即係 Day 4活動啦。好啊，下條片翻再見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